屌你老母閪，乜撚都打。只不過而家好彩，因為中國人係冇種，香港人係更加冇種嘅冇種，所以嗰啲乜撚嘢 CK 日日喺度講我啊，乜撚嘢屌你老母喺郭兆傑話漏過我隻抽，你幾撚時漏過我隻抽啊？你爛咗救生員，我監生打撚死你啦！你唔好睇我肥大啊！屌你老母！我同人隻抽我未撚輸過呢一世人，我同人隻抽我未撚輸過呢一世人。我買餸屌你老母！就算拖友都嚟晒馬，你炒埋都唔夠一碟啦！屌你老母！冚家鏟花生台爛仔！屌你老母臭閪！一講起我興撚我撚，呢班冚家鏟全部屌你老味！喂，仲話我哋點解唔講去收共產黨錢喎？屌你老母！共產黨使撚俾錢你哋咩？屌你老母有肥佬禮啦嘛！屌你老母！戇鳩鳩！你嗰班民陣鬥賊以冚家產，以呢個爛鳩賓州救生員，仲覺得自己犧牲好撚多，老婆屌你老母好撚體諒佢嘅冚家產郭兆傑，一個心地屌你老母極度壞，竟然仲有仔生。老實講啊，唔好話我話啦，屌你老母係你幾十歲人黐住工黨，屌你有冇搞個工會？救生員你爭10幾年爭權益嗱，我都撐佢嗰次嗱，嗰次撐你還撐你，但係你真係一個冚家產，一個醉貓，篤灰。屌你老母！平時咧就揸住雞毛當令箭。你又話鬧我屋企人，又話我老婆，又話爛鬼消防員，我係救生員嚟㗎，認清咗先啦。做咗 research 先啦，唔該。救生我做咗救生員好耐㗎啦。唔係啦。又搞我屋企人，搞咩屋企人啫？喂，你搞我咪搞我咯，你打我咪打我咯，你唔好搞我屋企人啦 ，OK？有關啲政治道德啊，唔該。係啊。OK， 你屌我老母唔緊要。應該夠姜叫佢哋3個同佢鬥快游出浮台喺浮台上面直抽啊嘛。冇游水啦！而家就係嘛，喺浮台上面直抽應該好咧。你講緊李正熙啊？我估到你想講呢樣嘢。唔係啊，我話叫頭先屌你嗰3個啊，同你鬥快游出去浮台，然後你冇話本嚟揾自己最叻嗰啲同人比較㗎嘛？係咪？係咪？我同人隻抽我未撚輸過呢一世人，我同人隻抽我未撚輸過呢一世人。